新聞真的是炸天啦！之前嘅雲山匯景賣到80幾，而家呢只需要4999蚊，3房嘅單位只需要40零萬總價就可以上車啦，仲係現樓現值，買完即刻可以收樓。咁我哋門口呢就係我哋105角路啦，去到我哋珠海15分鐘嘅時間。喺港車北上嚟到我呢個小區呢，都係1個小時嘅時間啦。咁無論你去到順昌1+1啦、大潤發啦，都係10零分鐘揸車就可以到啦。咁我哋而家介紹翻我哋啦，總共咧就係分有我哋1棟啦、2棟、3棟少量嘅貨量啫喺賣緊嘅，6棟咧收嘅咧就係我哋6棟嘅單位啦，主推嘅就係89平方、95平方啦，95平方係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，現樓現證。即買即收樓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嚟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啦，咁呢度咧總共係有6棟啦，1棟、2棟、3棟都有少量嘅貨量啦，咁咧主推就係我哋呢個6棟嘅單位啦，咁後邊咧就係我哋嘅游泳池啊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同大家。咁而家上到嚟咧就係我哋95平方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啦。咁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咁就做咗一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係非常之闊嘅，啲採光係非常之靚仔啊。咁而且呢個戶型咧95平方，佢嘅使用率做到100%啦。咁再出嚟我哋呢個陽台呢個位置去睇下，成個小區已經係整好晒啦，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。門口咧就係我哋105角度啦，去到珠海10零分鐘嘅時間啦，咁喺我哋呢度樓盤咧，去到我哋雅居樂車站10分鐘嘅時間，直接可以坐直通巴士翻去我哋香港啦，再入翻我哋休息區啦，每間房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噶啦，而且咧仲係一個南北對流朝南嘅一個位置咯，呢啲嘅位置係非常之可以難買得到嘅啦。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啊，主人房咧足足都有10幾個平方。而且咧帶埋我哋嘅衛生間喎，衛生間呢邊咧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，將呢個窗打開咗，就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個主人房啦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如果近排想揾呢啲中山嘅小3房嘅朋友，記得私信我，帶你嚟實地望一望。